幫你食呢個銀耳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呢個銀耳係好好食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。如果你屙屎公屙得唔順暢嘅，有冇人？有冇人？因為佢粗纖維，而且我呢個銀耳咧，佢係有機銀耳嚟噶。有機銀耳。而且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俾你睇睇我嘅銀耳，你攞出嚟。我呢個銀耳咧，佢係點樣放嘅咧？嗱，我呢個銀耳咧，佢已經有紅棗嚟噶啦嘛，定係我自己放嘅？嗱，我哋自己放嘅，因為佢純銀耳嚟噶。我俾你睇睇我嘅銀耳。佢係膠質好強嘅，好黏噶。非常之好食，嗱，你自己加糖噶，要自己加糖噶。係因為佢入邊係就係邊都冇嘅，你只要自己加。煲幾多分鐘啊？10到15分鐘就夠噶啦，即係煲到佢已經係睇唔到嗰啲入邊。15分鐘就得噶啦，你哋平時泡銀耳泡好耐嘅，但係我呢個15分鐘就得啦。你食過嘅你就知道好食，我同你講。仲有佢真係好好食，佢唔使放好多，呢度一啱已經煲到好多次嘅，因為我煲呢一餐煲呢度咁大壺嘅話，我只係煲咗一炸半炸仔嘅咋。即係有幾大炸？我攞張紙嚟裝。你睇下。嗱，你睇睇我啲銀耳係咁樣噶啦，你睇唔睇得到？佢入邊有嗰個銀耳多糖，佢有乜嘢好啊？嚟，就係對我哋嗰個肝仔同埋我哋嘅腎仔係好啲嘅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？而且同埋仲有啊，特別呢度嘅話，差唔多再多一扎啦，一扎就呢一壺咁多噶啦。我咁多都可以煲2碗咯，2、3碗咯，3碗嘅銀耳咯。你話抵唔抵？抵。我咁多都可以煲3、4碗嘅銀耳咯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想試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你可以加埋我哋嘅乜嘢嚇？加我哋嘅杞子，加我哋嘅紅棗，跟住加粒冰糖就係最簡單嘅。冇錯，杞子、紅棗、冰糖。嗱，直播間朋友仔，如果你想試嘅，你試下。我冇啊，我封咗10蚊俾佢啫。嚟，呢個死啦，講錯嘢先。嚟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哋今日想買嘅，如果你有壓高嘅、脂肪高嘅、膽固醇高嘅，同埋咧我啲腸道唔順暢嘅，有屎某槍嘅朋友仔啊，有屎某槍嘅朋友仔，我想呢個，因為佢今日係搞福利，係搞特價，你搞清楚啊！99蚊9，你攞出嚟1罐。2罐、3罐，佢3罐啫嘛，唔算數啦。3罐佢99蚊，9到3罐佢30幾蚊1罐係咪？係。我申請叫佢送多1罐，然之後我再補貼多1罐5罐。哇！99蚊9係5罐啊！嗱，朋友仔你可以俾啱你個內母，俾啱你個家婆，然之後留翻3罐你自己煲。全網都係4罐㗎，你唔好。全網都係4罐，但係我補多1罐俾你哋，而且我呢個係好好食嘅銀耳。好好食噶啦！我俾你睇清楚，我以前賣過噶呢個銀耳，你睇清楚啦。因為佢入邊係有機銀耳嚟嘅，佢嘅銀耳多糖係比我哋普通銀耳係會仲更加高。嗱，我呢個係有機銀耳嚟噶，阿亮仔係咪？係有機銀耳啊！但係我想同你講，我話全網所有嘅品牌，無論係乜嘢，全部人哋都係4罐，冇人就算做活動都係4罐，你整個5罐出嚟，我補。你一陣間俾人話。我自己補。我話你一陣間俾其他人鬧啊！人哋。我理得佢鬧唔鬧啊！我自己補。問題人哋啲主播都係4罐，你冇糖一齊嘅，你自己配下，因為我呢個銀耳好好食嘅，我未曾食過咁好食嘅銀耳，我好少呃人噶啦。平時除咗呃雞咧，我冇其他呃噶啦。你睇唔睇得到？好正，好好食嘅，你加少少我賣開嘅冰糖就得啦。400克1罐㗎，人哋嗰啲係250克㗎，你而家你4罐400克，你仲話要俾多1罐？嗱，你睇清楚喎，我1罐咧係80豬喎，80豬喎。400克。400克係5瓶啦，5瓶係400克㗎，你而家人哋都係250克咋，人哋只有250克，你買4罐，人哋係250克嘅，但係我4罐係幾多啊？你而家你4罐你去到已經係400克，你80豬1克，80豬1瓶㗎，你80豬1瓶。5罐400啊，正蠢係。咁咪就係5罐400克咯。嗱，我同你講，豬1瓶啊嘛。你唔好要保溫杯啦，你攞一個煲嚟煲就得㗎啦。你攞一個煲，因為你保溫杯你都唔夠多嘅，你成家人食。你4瓶已經320啦，你4瓶已經320。係啊，要保溫杯唔抵嘅，佢好好食嘅。我同你講，我呢個真係好好食嘅嗱，我俾你哋睇睇我呢個嗱，我俾你睇睇，我倒出嚟俾你睇睇嗱。膠質好黏㗎。已經多過人哋啦。如果用普通嗰啲銀耳，要自己浸嘅嗰啲銀耳嚟煲係煲。唔使㗎，我哋用凍水定係熱水煲啊？直接凍水抌落去煲。直接凍水一羹仔一叉仔就得㗎啦。你如果你係一碗水嘅話，佢話咩啊？我話你冇聽人講啊！人哋4瓶先至得個250、260克，你4瓶已經320克，你已經比人哋份量要多咗，你而家仲話要俾多1罐出嚟？咁唔通唔俾啊？我都講咗咯。唉，一陣間又是俾人搞噶啦。補30份咪算數咯，30份啊，30份幾錢啊？30份。如果你251罐嘅話，你30份你嗰度已經幾多啊？750啊？750啦，唔好話我唔封利是俾你哋啊嗱，你哋買到就買啦，準備好未？好1、2、3，上車，幫我睇住個，幫我俾個電腦我睇住，佢好好食噶，因為佢含銀耳多糖好高噶。收到啊 ，KK，OK，KK 收到啊。靚仔咧，佢唔係小氣，佢係驚住我俾人搞啫，而且咧，我真係攞咗。